今天晚上我一到香港就先去吃了那个大排檔啊。哇！对，当然我觉得还可以吃很多，还有好多香港的小吃，像雞蛋仔啊。雞蛋仔好正喎。哇，我的魚蛋啊。魚蛋。哇，还有太多好吃的了，就是如果我能在这多待幾天的話，你們可能會經常在一些小吃店偶遇我吧。見次咧就話嚟緊咧，佢就會同 RV 一齊去到巴黎嗰邊啦，就去到巴黎嗰邊睇時裝 show 啦，同埋去到咧佢哋其中一個嘅佢哋嘅 main 嗰個Roger Vivier House 嗰度參觀嘅。同時間佢今次嚟到香港，佢係中意食魚蛋啊、雞蛋仔啊同埋大排檔。你太熟悉我哋香港嘅美食啦，係啊，真係好犀利啊你，好好食啊，好好食。Thank you， 可唔可以再次俾啲掌聲？謝謝。哇，謝謝你的到來。哇，那到此謝謝這次。好，謝謝大家。